細個咧，其實咧有時會見到啲洋娃娃咧，其實咪會啲有眨眼嗰啲咧，係，其實係會有少少驚嘅。嗰啲叫做如果我冇記錯，嗰個年代好似叫做係嗰啲大眼妹係嘛？如果我冇記錯。係有好多娃娃乸係要做到好像真好人咁啊，即係 BB 樣，跟住佢哋就會眨眼嗰啲咧，就成日因為可能啲恐怖電影太多啊，跟住就覺得唉死啦！佢會唔會突然間三更半夜會眨眼咧？其實呢啲草人咧係有一個叫草人術嘅一個方式嘅。咁其實呢件事咧本身係有好嘅，係啦好嘅方法嘅。其實佢本身咧係用嚟咧做叫祭三喪嘅作用啦。咁佢係幫人哋揾替身，佢應該係可以行得走得嘅。話佢係識喐噶嘛，即係只要佢離開個玻璃屋嘅時候，佢係會真係會走。你每一次見到佢都會唔同位嘅。講起 Annabelle 咧，就唔可以唔講另一隻公仔。點解咧？因為另一隻公仔咧就係哇，真係佢個 friend 嚟嘅。有冇見過呢一隻公仔啊？睇下相。呢隻就少見啲嘅。